大家好，歡迎嚟到窩年 Magazine。今日係2025年嘅9月10號啊，呢條係第一條片嚟嘅。哇，有啲好重要嘅數據啦。嗱，經濟嘅情況、執笠潮啊，諸如此類啊，等等啊，係咪？咁啊，嗰個影響咧，開始慢慢影響到就業咯。而就業咧，唔好以為咩地盤零售嗰啲，而係咧依家香港嗰啲大學生嘅職位啊，急跌啊，仲要係嗰啲根據大學聯校就業嘅資料庫出嚟嘅數字。原來咧，大學生職位按年大跌超過50%添㗎。咁啊，仲有幾個行業咧，仲暴跌啊，瘋狂咁樣跌90%以上。唔係聽錯啊，真係跌90%以上啊！嗰啲職位啊，咁啊連埋咧，估唔到啊，覺得需求好熾熱嘅 IT 啦，跌咗62.8%。金融咧，哇，大家 IPO 啊，成日好掂咁樣係嘛？金融都竟然跌咗52.4%，唔止啊，仲有好多跌70%啊，等等啦，會同大家咧盤點嗰啲咧跌幅好勁嗰啲行業啦。咁啊，而咧大陸精英嘅湧港競奪啲學位之餘啦，咁啊呢個新常態之下咧，香港人咧要喺嚟緊嘅就業市場咧爭一日之長短咧，真係唔係咁容易啦。最主要就係呢個成個經濟嗰種嘅結構性轉型啦。我哋去片同大家睇睇呢啲數字同埋討論啦。喺開始之前，希望大家免費訂閱我頻道 ，subscribe 我 channel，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埋俾你朋友啊！如果可以嘅話咧，免費 join 埋我 Patreon 作為後備。行有餘力嘅話咧，可以喺 Patreon 嗰度咧每個月請我飲咖啡嘅噃。另外咧，我有一個最高級別嘅會員，咁啊有額外嘅內容啊，敏感嘅議題同埋一啲付費嘅內容俾大家嘅。多謝大家。先同大家各個行業啊睇下呢個新聞呢個數據，跟住咧就睇下一啲叫做大陸嗰啲專才啊等等啊嚟香港啊，或者係大陸嘅移民又好，或者係留學生啊喺香港係嘛，同埋喺呢度就業嗰種情況啊，嗰個職場嗰個變化、求職嘅變化，同埋咧好多網民又有好多爭議啦啊。咁啊講翻啦，嗱，根據呢個 job market 咁啊呢個咧係直情係成個 job market 嗰個 niche 嘅 media 嚟嘅，就唔係嗰啲叫主流媒體嗰啲啦，係嘛？純粹講就業啊等等呢啲啦。咁啊佢咧引述翻咧大學嘅聯校資料庫，叫 GIGS 啊。咁啊最新嘅統計啊話咧喺2025年嘅首季咧，即係1月至到3月啦，咁啊聯合大學嘅職位咧嗰啲全職嘅職位空缺啊，只係剩翻咧7928個啦。哇！咁樣按年大跌成51.7%嘅嗰個跌幅係非常之驚人㗎。咁啊呢個數字咧唔單止係咧過去啊同期，甚至乎啊比疫情期間咧平均每季1.2萬個職位空缺咧。呢個水平咧更加差添㗎，反映咧本港畢業生咧嗰個就業嘅壓力咧已經超越咧疫情時嘅水平㗎啦。嗱，新一批嘅大學畢業生咧陸續投入職場咯，但係咧市場依家竟然咧傳嚟咁壞嘅消息啊！勞動市場咧正在面臨咧結構性嘅轉變。嗱，畢業生咧有限嘅職位嘅當中咧要競爭贏咗咧，嗰個壓力咧勢必然係加劇啊！其實仲要係唔係淨係同香港嘅畢業生咧去競奪？唔係，好多都係香港畢業生，不過好多內地嘅即係留學過嚟呢度讀書啦，咁樣啦，內地生啦。好啦，嗱，我哋不如睇睇嘅每個行業咁睇啦。嗱，整體啊50幾喎，好多行業咧直頭係重災區啊。嗱，跟住落嚟講啦，嗱，多個咧傳統吸納大學生行業嘅。即係一啲職位嘅行業啦，咁啊都陷入職位急速收縮啊！嗱，最嚴重嗰方面就係嗰啲客戶服務類啦，嗱，包括零售啦、酒店啦、旅遊業啦，嗰啲職缺啊，由舊年咧4502個咧跌到剩翻幾多？跌到剩翻300個職位咋？哇！按年咧暴跌92.2%啊！即係跌幅咧超過咗90%啊！咁咧呢個直情係斷崖式都應該用斷崖式都形容唔到啊！直情係成個行業好似係感覺係毀滅咗咁滯啊！而研究同埋開發行業咧由661個咧減至212個啦，跌幅咧都達到70%嘅喎。哇 research 同埋即係嗰啲 product development 啊、開發啊等等呢啲都跌咁多喎，即係咪唔做呢啲開發係嘛？教育行業啦，大家覺得啦掂啦，咁多大陸人嚟讀書搶學位啊，又甚至乎咧去讀大學，係咪其實好蓬勃啊？即係要多謝佢哋係嘛？咁但係咧諗住咧呢個行業蓬勃啦，點知咧？嗰個職位咧由817啊縮到去剩翻301咋，下跌咧都成63.2%嘅，仲跌過勁過平均添。你真係估都估唔到跌晒眼鏡喎。嗱，仲有不嬲都搶人嗰啲叫做 IT 同埋程式設計啦，係咪？由2390個咧急跌到去889個，跌幅達到咧62.8%。
嗱，市場營銷咧同埋市場調查咧，由701個咧減到去315個，都跌超過一半喎，腰斬喎，55.1%啊！嗱，大家話 IPO 啊點啊，股市暢旺啊，等等股票升啊，等等又重回世界第一啊嘅金融業啦，由咧1101個咧跌到啦524個喎，最近咪話恒生匯豐嗰個 CEO 去咗恒生嗰度做嘅，又話咩會準備炒人啊等等啊，話嚇到我啊！真係呢啲傳聞係嘛嚇，仲未發生啊，都已經係咁樣啦。呢個咧仲未發生喺恒生裁員嘅數字嚟嘅喎，呢個係1月至3月喎，即係話咧係仲未惡化㗎。如果後面咧應該個數字係更加肉酸啦。嗱，嗰個銀行啊、金融業啊跌咗52.4%啦。好，相比之下咧，你又估唔到喎，有汗出冇糧出嘅建築業咧，同埋工程啊、機械相關行業咧，竟然錄得咧輕微嘅增長啊，亦都係成為咗咧呢個少數逆市上升嘅範疇。嗱，不過咁樣呢個係講緊個職位啊。佢有個職位，佢唔代表一定請你本地大學生噶嘛，佢可以請外勞噶嘛，可以請內地嘅班底噶嘛。咁呢個咧，大家真係要睇啦，即係要平衡翻啊！啲事情係嘛，要知道到底係好定係唔好，要睇到最後啦。嗱，消費同埋咧旅遊相關行業咧，打擊係最沉重啊！就連咧傳統咧穩定嘅教育行業同埋金融行業咧，同埋仲有 IT， 你真係估唔到喎。好老實講。可能佢哋唔請大學生咯，又可能佢唔請香港嘅大學生，我真係唔知啦，真係。又或者可能佢哋係請啲好有經驗嘅咯，因為有經驗嘅一街都係，亦都有好多人嚟爭啦，已經大家冇嘢做啦，有人爭啦，咁啊，梗係唔請啲冇經驗嘅啦。可能咧用一大學生嘅人工已經請到有經驗，都唔定㗎噃。嗱，跟住咧好得意㗎。嗱，雖然咧嗰啲職缺啊，即係大學生職缺啦，咁樣嘅收縮程度好誇張係咪啊？大幅收縮啦，但係咧嗰個薪酬嘅表現咧，竟然略有改善啦。嗱，今年首季大學生畢業生嘅薪酬咧，嗰個中位數咧達到咧19,500蚊嘅，平均嘅薪酬咧有21,000蚊嘅喎，同舊年同期相比咧上升咗2%，咁啊死啦！咁加少少呢度係嘛？咁啊但係個數量大幅減少，咪梗係啦，係咪啊？嗱，好老實講，我用咗 AI，咁我 productivity 增加咗啦，我又請咗大陸學生啊，或者係高才優才啊，諸如此類，乜才物才都好啦，係咪？咁啊我又即係平啲又好，乜都好啦，多咗人去揀嘅時候。咁我真係淨係要請你大學生嗰啲職位咧，我就可能咧削，頭先有啲係嘛，削咗90%，剩翻1成，好 cream，咁我咪酌量加啲俾你咯。但係似乎加2%係咪少啲啊？真係嗱，專家認為咧，企業招聘咧雖然招聘人數減少，但係咧傾向咧用較佳嘅待遇咧吸引咧合適嘅人才，因為削少咗好多嘛。咁啊，梗係再挑選精英之中嘅精英嘅之中嘅精英，好啱嘅職位係嘛？嗱，不過咧前景咧依然唔明朗噶。勞工界人士指出咧，畢業生咧需要靈活應變啦，多留意行業嘅趨勢，特別係工程、科技、應用同埋專業領域嘅技能噶，或者有大嘅發展空間啦。同時之間咧，建議咧調整求職嘅戰略，提升技能，多元化發展，甚至乎咧要接受跨行業嗰個工作機會噶。咁啊，提高入職機會率，即係話咧，你原本嗰行唔使諗啊，你再諗第二啲啦。嗱，呢啲所謂即係職業專家咧，不如睇翻個實際啊。其實咧，佢哋真正要面對咧就係咧國內嘅精英、國內嘅專才或者國內嘅學生海量咁樣嚟。好老實講，佢嚟到香港咁啊揾到學位又好，大學又好，讀完畢業咁啊試下，喂本土揾到，喂2萬19000唔錯喎，咁咪同你競爭咯，拼勁咯，係嘛？大家一齊咧競奪嗰個職位啦。好啦，競奪到咪正咯，梗係唔翻去啦，係嘛？競奪唔到啊點啊？競奪唔到啊，真係嗱聲翻去啦。唔通呢度就租屋又貴，乜又貴係嘛？即係所以咧，佢會喺呢度爭咗先。所以首先係咪咧，你都要同佢爭咗先。爭完之後咧，佢爭唔到，你爭到，咁佢咪翻去咯，就係咁咯。但係佢一定同你爭咗先啦，係嘛？嗱，咁其實咧，我之前咧都有拍過一條片嘅，咁啊專門咧就係講緊咧即係大陸化嗰個情況嘅。呢度短短recap 一次啦，詳細你可以睇翻呢條片啦，都67000人睇咗噶。咁啊，除咗本地職位大減咧，港人仲要面對咧嚟自大陸畢業生嗰個競爭啊。嗱，我咁講啦，有啲本身佢就喺香港畢業嘅，有啲又好老實講，即係 to be very fair 啦，佢可能已經喺度中學已經喺度讀啦，讀到大學畢業，咁啊你即係當佢新香港人咯。
咯，咁啊即係唔好分大陸香港啦，即係你本地你都係要競爭噶啦。咁但係競爭嘅唔單止係喺香港畢業即係喺度由中學開始讀起嗰啲啦，咁可能咧就係由大陸嗰啲名牌大學啦，又即係同你爭啦，係嘛？咁呢個係即係現實嚟嘅。咁你話好消息定壞消息咧？咁有啲人又話有競爭有進步咯，兩睇啦，係嘛？嗱呢個咧其實呢個舊片啊，我已經補充咗呢段咁嘅事噶啦。嗱，香港嘅職場咧其實加速咗大陸化啦，即係嗰個就業求職大陸化啦。大批嘅中資機構咧其實取代咗外資，唔係取代晒，但係取代咗好多啦。啱啱咧唔止呢啲大學生，唔止呢啲中間中產嗰啲 manager director，啱啱咧阿楊主江阿威哥啊，知唔知邊個威哥啊？香港寬頻嘅威哥啊 CEO 啊，咁啊即係中移動啊收購咗啊嘛，威哥都要走啦，係咪啊？威哥之前嗰間數碼通咧又裁員喎。哇！依家呢個啫就係一個咁樣嘅景象啦，你見到係嘛？好啦，講翻呢個先嗱，大陸嘅精英咧，其實蜂擁而至到香港啦，令到咧市場劇變啊！加上頭先啲中資機構又會請翻佢哋啦，咁所以咧港人無論係工資競奪個職位同埋嗰種文化，有時你唔係話工資要平過佢定係點？你係咪嗰種文化嗰種做嘢方式咧？咁即係你話即係聽專家講，不如自己睇下，開始點樣去同佢哋競爭啦？同埋咧係咪真係可以即係嗌價仲係咁高定嘅情況咧，係嘛？咁啊，學歷通脹咧，加上人才過剩啦，咁啊，港人要同大陸嘅 Top 5嗰種大學啊，其實點知 Top 5啊，咩225啊嗰啲好多啦，係嘛？咁啊，外資撤退啦，global pay 啊難再出現啦。就算有經驗啊，咁啊人工升幅咧一樣有限噶啦。你見到頭先升2%係嘛？加上嗰種共同富裕嘅價值觀啊，潛移默化嘅影響啦，港人咧就要從呢個小紅書嘅熱帖啊，同埋身邊嘅例子去睇啦。咁即係要睇多啲小紅書喎。睇嚟而家我都開始要睇多少少啊，先知道依家咧嗰個趨勢嗰種競爭係點樣係嘛？點樣睇法啊？國內嘅人啊，有時咧都係知己知彼，百戰百勝啊嘛。如果從競爭角度啦，人哋去點樣攻嗰啲公務員職位啊等等，哇好熱啊！你知唔知啊？喺小紅書嗰度點樣去搶啲職位啊、揾學位啊等等啦。嗱，即係搶我哋係跟政府啫，搶人才係嘛？即係搶字都幾好用啊！嗱，其實咧呢一刻鐘咧仲係一個鹹淡水交界啦。即係咁多內地嘅頂尖人咧，或者係人才啦，或者係咪頂尖係咪假學歷，我唔好理先啦，我當係先頂尖先啦。咁啊都造成咧，其實咧香港嗰個 pay 啊，國際同埋本地工資嘅雙軌制啊，咁呢個雙軌制咧唔會好耐嘅啫。咁啊，所以港人求職越嚟越難咯。本身就應該要打醒12分精神噶啦。咁只不過咧我之前拍呢條片咧係未講到大學生，而依家咧今日見到嘅就係大學生個即係聯校嗰個真係嗰個職位嗰個真實數據出嚟啦。哇 job market 咧嗰個 post 喺 Facebook 嘅 post 下低咧，平時都冇咁多即係咁踴躍啲留言啊！哇呢個 post 一出咧，哇好激烈啊！啲留言好多啊，多到爆啊！咁我當然唔會同大家全部讀啦。咁啊，其實咧我就總結咗大概啦，即係嗰啲啦。咁啊有好多網民就話咧，喂你死搶爛搶，搶到咧本地生都冇位，但係咧喂嗰啲職位依家又減少咗，大家咪一齊少咗咯。咁啊就話咧。中環啊，有啲人講啊，中環金鐘啊，灣仔咧好多地方咧都聽到普通話啦，覺得咧個職場咧已經係變化咗啦，係即係主要大陸人嚟到即係佔領啦，佢用佔領呢個字啦，唔好用佔領啦，即係時代嘅轉變啦，好唔好啊？咁啊有人咧直斥咧政府輸入專才咧呢個政策咧咁啊只係谷樓市炒租金，根本咧冇幫到本地嘅畢業生。咁啊，仲有人話咧，嗱唔係我講㗎，即係呢啲全部係你哋去翻嗰度自己睇翻啊。咁啊，仲有人話咧仲唔培訓班本地大學生咩？嗱，我又贊同培訓本地大學生嗰度啦，你要培訓佢哋啱嘅職業啦。咁啊，但係其實都難喎，你 AI 取代咗好多嘢，再加上係嘛競爭，其實都唔關事嘅。你話國內嗰啲嚟或者係本身個職位少咗，其實職位少咗嗱，好啦，就係咁樣講。就算佢嚟唔嚟，職位係少咗，係本身係經濟嗰個問題啦。不過佢哋嚟咁多人爭，係惡化咗嘛，少咗再多人爭，咁啊呢個一來一回啦，應該係咁樣嚇。咁有人咧就即係話咧，香港咧就香港人三文兩語，熟悉國際事務，本應咧係比非本地人才咧更加合適，但係依家反而咧就被邊緣化。咁其實佢哋嚟呢度讀書都係讀國際學校又有啦，讀香港學校、讀香港嘅大學，其實都所謂嘅兩文三語，我諗都係差唔多嘅啦，將來係嘛？咁有人話咧，畢業咧就等於失業 ，entry level 嘅工咧只會越嚟越少啊，甚至乎覺得要躺平，大家都覺得減少消費，
乾脆咧離開香港。其實咧，我想問啦，其實如果連讀大學呢啲嘅就業職位啊，咁樣都減少咁多行業咁樣減少法，咁我想問啦，咁第日邊個人去買樓呢？係咪買樓淨係靠父幹呢？唔怪之得有網民話呢，就係話要推動多啲大陸人嚟呢，就谷樓市、炒租金啦。啲人係咁講啦，咁係唔係呢？咁我諗係穩住樓市嘅，佢又唔係話想谷到你啲樓好貴嘅。不過呢，有時啲嘢到谷到貴嘅時候，又落翻個辣椒咁樣咯。咁我就真係唔知啊。其實你問我，我都唔識溫啊，係咪先？我只係能夠將啲蛛絲馬跡、依家嘅情況、嗰個後果咁樣講俾大家聽。嗱，好多公司 cut headcount 噶啦，要請呢都請啲有經驗，唔請啲大學畢業生啦。咁啊點搞呢？嗱，咁 summarize 一下啦，其實咧冇計噶啦，香港經濟就係職位咧暴跌噶啦，跌到呢個程度係有數據形象化到跌到咁樣，而呢種跌咧係甚至乎對後生仔啱啱畢業嘅咧跌得仲誇張，某啲行業跌90%係嘛？傳統職業咧斷崖式咁樣收縮，呢個已經係切切實實咧係真係反映本土香港嗰個經濟噶啦。咁啊好啊，就算咧揾到工。其實咧，你人工嗰個水平咧歸位上升空間好有限。你見到佢有啲咧真係減少咗咁多，而去升嗰個只係升2%。第三就係咧，你就要預定啦，大家要即係有競爭有進步啦，即係同大灣區大陸嘅人內卷式嗰種大陸化嗰種競爭啦。因為咧，你始終唔係淨係同佢競爭，而係多咗好多內地嘅公司，咁你要符合佢哋嘅口味嘅情況底下咧，咁啊自己要即係嚇。係咪叫做即係訓練自己又好 ，well prepare 又好，乜都好啦，係嘛？好啦，嗱，今集內容差唔多啦，大家有乜嘢睇法呢？不妨喺下低留言啦。大家都聽到嚟呢度啦，希望大家 like 埋呢條片啦 ，share 埋俾朋友，記得未 subscribe 嘅要 subscribe 埋啊！可以嘅話，join埋我 Patreon啦。多謝收看，拜拜。